我想問咧，你係咪嗰種？因為我問親啲靚嘅女明星咧，佢通常都唔認自己靚嘅。你係咪又係唔認自己由細靚到大嗰啲嚟㗎？我中間有一段時間好好笑嘅，我係肥到好似肥仔咁，因為嗰陣時曬到好黑啦，係咁亂，我真係肥到真係一個波咁。咁我睇翻啲相，幾歲啊？應該係小學3、4年班嘅時候，跟住係好似一個點樣講咧，好似嗰啲死僆仔，但係我肥嘟嘟咁樣咯。係啊，咁係去到中學開始打排球先係瘦翻啲。打排球你係打乙組？以前係，但係我掹車邊嘅啫，因為我係啲隊友好犀利，咁佢哋嘅實力就。你打咩位置啊？嗰陣係？我嗰陣時打 receiver，即係間唔中換出去開波或者守波咁樣咯。使唔使做 setter 嗰啲啊？你唔使，setter 係好難㗎。setter 個思維要好清晰，佢好似撳緊一個控制嘅盤咁樣，去點樣分配？呢個係我個腦係會 function 唔到。嗰下咧，即係好有型㗎嘛！掂一掂個波就彈翻上嗰下咧，你得唔得㗎？我得，但係唔靚咯個姿勢。係，即係大家知你係周星馳迷啦，一定好明白內心有團火係乜嘢啦。咁你內心嗰團火係點嘅？嗰團火有啲係我父母佢哋從小講嘅説話或者佢哋嘅做法都係做咗先。咁慢慢令到我而家都係我寧願做咗做得唔好，好過係我冇做而後悔。即係我 at least，無論個結果係好定唔好，我都想試咗先。咁呢團火係無論係打排球又好，定係我而家工作或者待人處事都係有呢個火嘅根源喺入邊。可能中間如果我唔想做或者我做唔嚟嘅，唔緊要，我咪再試其他，又或者我唞一陣先再做。我比較係偏向呢一個方式，就太逼迫嘅咧，我就係唔係好承受得到。係由細個或者懂性開始啦，有冇已經覺得自己係做到你咩嘅人嚟嘅？從來都冇。讀書嘅時候，咁有 drama club 啦，咁我係好中意寫嘢嘅，我係好怕企喺個台度，我好中意匿喺呢啲幕嘅後邊，咁我覺得，咦，我睇到你哋睇唔到我，咁我中意嗰個感覺，咁一路以嚟都無論接觸其他工種都係偏向剪片啊、影相啊，以前做editor 嘅時候會寫嘢啊，即係我係幾中意呢個感覺。咁係好偶爾，我覺得係上天安排嘅緣分。咁就係我第一個經理人就話你要唔要 casting 一個拍 MV？ 因為我哋揾唔到女主角，你想唔想試下？我記得嗰陣時應該係20、21，我都唔係好記得啦。咁我就覺得試咗先，唔得咪唔得咯。咁如果得嘅，可能有一番作為喎。咁後生個心就紅，咁試下。咁但係唔係好話特別享受嗰個俾個鏡頭對住㗎，但係只不過我好享受，我內心你知少女有好多小劇場㗎嘛，原來嗰啲小劇場拎佢出嚟去做一個工作嘅時候咧，咁大家又覺得幾好睇喎，咁個少女小劇場幾得意喎，咁輾轉間我就係呢個緣分驅使下就對演戲產生咗一個非常之濃厚嘅興趣。咁你以前做編輯啊、寫稿啊、用文字啊，你仲而家仲有冇呢樣嘢㗎？仲有冇寫嘢？其實有嘅。你仲有㗎？我有一個好私人嘅，唔知仲有冇人玩 Facebook？ 我係有一個私人嘅 Facebook 咧。咁我啲好舊嘅朋友或者老師同學佢哋有咧，我好中意，因為我係一個日日都發夢，我個睡眠質素唔係特別好，但我會記得嘅。咁而我嘅夢咧係好，我覺得好得意啊！我會寫低晒，我係有一個 file 係有晒我所有夢嘅，我係由細到大都有記得晒呢啲夢。咁到大個咗入咗行咧，有時有啲好 dramatic 嘅夢，咁可能收工你個腦未熄機，佢就會再喺個夢度出現嘅時候，有啲好得意嘅我都有寫低。我係好中意用
文字去記錄。即係差唔多日日都有寫翻低晒。冇日日嘅，有陣時一啲好無關痛癢嘅夢就冇咯。但係有啲比較特別啲嘅，譬如話我遇到喪屍啊，佢追我啊，或者我試過有一次係遇到牛頭馬面，咁我記得我係喺佢面前扮盲，因為我驚佢帶走我。即係有一啲係好天馬行空嘅夢，我就好中意寫低咯。你嘅夢嘅類型類唔類同㗎？係比較偏向科幻啲嘅。係因為我自己係好中意睇一啲超級科幻嘅嘢嘅，即係外星人啦，或者係一啲魔法啦，即係總之係一啲真係超級天馬行空嘅嘢，我自己好中意睇。咁我懷疑係因為咁樣嘅情況下洗咗自己個腦，即係入邊自己睇開所以係啊係啊。咁你自己珍唔珍惜自己會用文字表達自己嗰樣嘢啊？珍惜㗎，因為其實我唔係一個特別識得向人點講咧，表達內心，即係真係好內心。我講緊嘅係，咁文字係一個好好嘅抒發空間，我覺得係，同埋係一個好好嘅記錄咯。唔知你有冇試過有陣時咧，你睇翻唔知幾多年前自己寫嘅嘢，而家睇咧會覺得點解我嗰陣時會咁樣諗㗎？跟住會覺得係啊，都覺得好有趣咯。咁我想一路都記錄到咯。平時好斯文文靜。但係叫你做戲都幾咁講啲曳對白啊，不日成婚嗰啲都會噶嘛。應承我啊，玩，可唔可以唔好再打面啊？唔打面，咁打咩啊？靚妹，你知唔知聖蘇要坐幾多碌啊？咁你想我今晚坐邊碌啊？你係可以咁嘅。早排做咗嗰啲成日分析你個性格嗰啲心理測驗，我覺得好準，因為我個人係0同100嘅。即係我係可以完全唔同人講嘢，好陌生嘅時候就會喺角落頭。但係當我遇到同一個頻率嘅人咧，我係跳咗掣嘅，即係好似頭先，即係就好似我之前有啲訪問，譬如我同小龍啊、贊文 Ronald 嗰啲咧，只要一 click 到咧就會失控咯，就會係玩到創晒、癲晒，導演就喂，呢啲控制下咁樣。即係我係0同100嘅啫，我係冇乜中間點嘅人嚟嘅，我發覺。冇乜中間點。係啊，即係我可以好靜，但係呢個係個軀殼咯。坐客有技巧就唔難，冇技巧不如自殘。你有睇翻夜王嘅加長版嗰個感覺係點樣嘅？我覺得好完整咯。因為我記得呢個版本係最貼近我哋當初睇唯獨睇文本嘅時候睇最初嘅劇本，咁亦都係我哋劇組啦，然後我哋一班女演員又真係去過一啲夜總會嘅地方。咁其實嗰晚呢，我收穫得最多嘅係同唔同嘅公關小姐去傾偈。咁其實成個夜總會嘅生態最重要就係呢一班公關小姐嘅生活。咁而呢一個加長版，我自己覺得有少少感動嘅係，我會諗翻起當初我同佢哋傾偈嘅時候，佢哋分享俾我哋每一個嘅嘢，佢哋嘅故事，當然有喜有悲，亦都有一啲係令到我都喺佢身上學到好多嘢嘅。我會覺得係即係呢個地方雖然好細，香港好細，但係原來真係每一個人都係為自己打拼緊，用任何方法。睇初版啦，你嘅戲份相對比較少。你係咪理解導演刪減個取捨啊？絕對理解導演，因為我哋本身係朋友啦，好朋友啦。我哋之前去一啲因為獨自去一啲影展嘅時候，我哋都有傾過呢個劇本。其實我好明白一樣嘢，就係當入咗行去認識一班導演嘅時候，我會深信一樣嘢，就係如果有一日我做導演，如果有遇到呢啲情況，其實因為係我嘅作品嚟㗎嘛，咁出現呢一啲事件嘅時候，其實最難受嗰個就係導演咯。我係其中一個演員啫喎，我係咁多個入邊其中一個演員，但係呢個 project 係佢噶嘛，即係佢生出嚟嘅喎。咁當然唔開心我一定會有，因為我會覺得點解我突然間好似冇咗？但係我又諗翻，我可能相對佛系少少，我覺得係個天安排嘅咯。可能呢個決定個天覺得對我係好啲，即係我都會係向呢個方向諗。被刪除嘅部分咧，係咪大概知道係乜嘢啦？係。但民選係人都要睇翻個，例如 Brian 樣嘢都要睇嘅喎。但係夜王聽講 cut 晒啲正嘢喎，啲波嗰啲 cut 晒喎。係咯。Ramsey 話多波睇，跟住 cut 晒。佢咁講，你介唔介意其實？本身我同佢係認識嘅。係。咁我記得我哋
喺嗰個事件出現之前，其實咁啱有一次工作我哋都撞到嘅。其實由讀試開始，佢有睇完，我記得佢係嚟嗰陣時睇安樂嘅試影，係一個細嘅戲院，佢都係一個好 supportive 嘅人。咁當然嗰下我都會諗，你做乜突然間？我係瞓醒就好多人 send 俾我，就睇到嗰個。咁但係我又會覺得 OK，咁因為佢個性格係咁啊嘛。然後咁當然傳媒亦都會將呢件事去發酵啦，咁樣。咁所以我又冇話特別。OK 嘅，係啊，後尾睇咗啦，即係你嘅部分係多咗啦，同埋嗰段即係激情戲我都覺得幾複雜，除咗係一個場面上嘅複雜，個思想上都幾複雜，唔係純然係就咁三個一齊咁簡單嘅喎。你自己係咪明白呢樣嘢？同埋你之前話訪問過嗰啲小姐，係咪都會有同類型接近嘅嘢發生㗎？我嗰陣時又問阿 Jack， 佢就話我嗰個角色去有呢一場戲個原因係乜嘢咧？咁然後直至到我哋嗰日落去同一啲公關小姐傾偈啦。咁原來咧好多人都會諗一開始係咪有啲咩屋企債務嘅原因啊？係咪感情瓜葛啊？好多好多。但係其實有一部分都係純粹因為我想賺錢，我想因為我本身冇一啲賺錢嘅能力，我而家想用我自己嘅能力，我唔係去偷，我唔係去搶，我想用我自己嘅能力賺到足夠嘅錢，我離開呢度去做我真正想做嘅嘢。又真係有一位公關小姐同我講話，佢想去外國開農場，唔想再接觸人同事啦乜嘢咁樣。咁佢係真係用自己嘅一手一腳去揾啲錢翻嚟。咁有好多唔同嘅渠道。咁亦都當然佢亦都有講話，佢當時嘅學歷唔高，咁所以佢只可以用其他方法去。但係佢都係嗰句啦，唔係偷唔係搶，佢真係靠自己能力去賺錢。咁嗰陣時阿 Jack 講，我嗰個角色咧，其實就係好貼近呢一個原型，就係、我係真係純粹想要嗰嚿錢。我嚟呢度做嘢，我喺冬日，我就係為咗賺錢，我唔理任何方法，總之賺夠錢，我足夠應付未來嘅生活，我就走啦咁樣。而嗰批嘅朋友男客去做呢件事，同埋佢嘅慾望，你理唔理解㗎？我有問佢哋咯，即係覺得係咪所有男仔都會咁樣諗啊，或者咁樣去有個心喐喐咁樣咧？佢又真係喎，即係可能佢哋未必會有衝動去想做任何嘢，但係佢哋都有 picture 過一啲可能性。跟住佢哋亦都有對話翻話，原來嗰陣時我哋問，譬如嚟夜總會嘅客人，佢哋其實10個有11個都係嚟買自尊心，即係佢哋係好想我喺外面得唔到嘅嘢，我想喺呢個地方用錢買得到。我買你時間，我買你尊嚴，即係呢一樣嘢係基本上佢哋揾錢。如果喺公關小姐世界，就係要啄住呢一個點。由毒舌到夜王，叫做都係 Jack 啦。即係 under 同一個導演咧，會唔會特別睇到自己一個唔同同成長？絕對有㗎，唯一一樣嘢就係阿 Jack 啦，導演啦，同埋明哥啦，因為兩個嘅攝影指導都係明哥啦。佢哋兩個係真係俾咗好大嘅信心我，因為我本身唔係一個好有自信嘅人，尤其是當我面對一個律師嘅角色或者一個公關小姐嘅角色，離我本人好遠好遠，一個係好專業。一個係比較相對風塵少少，咁但係佢兩個永遠都係喺我最冇信心嘅時候，係佢哋令到我覺得你得㗎，因為我哋覺得你得，即係我覺得呢一個鼓勵係可能我自己諗多咗，覺得佢好支持，可能佢支持所有人，咁當然啦。但係我嗰下係覺得，好似每一次我好似有個貴人咁，當我 feel 到冇力就嚟向後跌嘅時候。阿 Jack 同明哥就會即刻唞一唞我膊頭，得㗎，再嚟過咯。因為嗰陣時讀試嘅時候，嗰一粒法庭戲其實我都係好緊張，我係緊張到，因為我本身把聲唔係雄厚好有氣勢，咁係佢哋兩個由圍讀開始，由 rehearsal 開始，每一次都係不停俾信心我，去到今次夜王都係。而家點形容個狀況？你哋好似新人，但其實你都已經係約咗10年嘅，有熱情啦，有技術嘅人喺度一齊啦，但係碰啱咗而家個時勢。你點形容而家你哋即係呢個工作環境啊？我覺得我哋好似一群三文魚，即係不斷喺度喺個逆流度發尾，發到有一下我跳到上去啦，我就跳到上去。咁但係冇人知要發幾耐，冇人知條路係點樣行。即係以前可能真係香港電影相對輝煌嘅時候，其實都可能未必有人會 foresee到而家開始有相對啦，係向下走喎，可能都冇人咁樣諗。咁
而我哋而家本身個起點已經係呢度嘅人，咁、我亦都唔敢再去諗，我哋到底會向下再跌定向上升？但係我哋只可以做嘅係，我哋而家喺度嗰班人一定要繼續做啦。因為如果連我哋唔好話新一代定好舊一代又好，我覺得係成個香港電影業，無論係幕前定係幕後都係，只要有一個一個關卡住咗唔做咧，其實大家都會停啊。即係所以嗰陣時，我好深感受係疫情啊！疫情嘅時候有一日，我 call 車出去做嘢嘅時候，嗰位司機哥哥係我哋其中一個幕後嘅手足嚟，咁我哋就喺度傾偈，同佢講話，我會好想我繼續有戲拍，因為如果係咁嘅話，大家就一定會全部人都係開緊工咯。因為其實大家睇到幕前嘅人，經歷緊啲乜嘢，其實幕後俾我哋經歷嘅嘢係再難啲咯。咁都係大家就係熱愛咯，其實呢件事好青少年咁樣，好熱愛奮鬥。其實每一個行業都係咁，所以我係深信呢一樣嘢，只要你肯做嘅話，其實一定會有翻少少嘅曙光先，就算未係光到盡都好。即係頭先你形容好多人即係三文魚咁樣掙扎求存啊，你自己點形容你自己啊？你啱啱講嗰個好啱，就係我記得。係啊，我都大話唔好話大話，直情係大家我身邊同年紀差唔多嘅人。我雖然係入咗行10年，有一啲係再耐啲，可能15年、20年咁樣，但係我哋都係新一代。我哋有時都會去諗，係咪個能力問題定係個市場問題呢？有一次我就係同小龍傾起呢一個話題，我就覺得我哋身邊嘅近啲嘅台灣或者韓國、日本。佢哋有一個好好嘅模式，就係無論電視定係電視劇定係舞台劇，佢哋都係可以自由去遊走，因為觀眾唔會去話有陣味，其實嗰陣係咩味呢？冇個演員就係演員，你擺去邊一個劇本邊個渠道，佢就係要攞住份劇本去演戲。咁我覺得係香港固有地真係會有一個思想去諗呢樣嘢，同埋會覺得可能有某一班觀眾，我要睇個海報入邊最大卡士嘅到底係邊個呢？咁但係原來其他國家已經唔係，或者小城市都唔係，佢哋係注重緊嗰個劇本嗰個題材。我最近係睇完《大夢》，好震撼嘅製作，但係佢最主要嗰班演員，而且仲有Bill啦，香港嘅代表，我係覺得佢哋係肯寫一個咁樣嘅角色俾一個年輕嘅演員去做。咁我就係覺得我哋爭緊一個支持，我覺得係全部人，係全個香港會睇戲、睇電視、睇舞台劇嘅人都要一齊去支持先實行到咯。你自己係傾向點嘅？有冇電影、電視、series 或者係舞台劇？你自己有冇取向？任何都 OK， 但係我而家自己係好想試舞台劇嘅，因為我覺得舞台劇嗰個魔力好大，我可以現場感受到全部劇院嘅人嗰個 energy 一齊，同埋以前我哋因為我唔係科班出身，咁一定要去上好多唔同嘅演戲班，咁演戲班嘅老師都係會用舞台劇嘅方式去教我哋感受身體、感受聲音咁，所以我係好希望有機會係企喺個舞台劇度，而我係夠膽地、有信心地去做一次。你自己之前有掂者要嘅感覺呢？一直試好多唔同，即係毒舌啊、夜王啊，好多種唔同類型嘅角色，你個 range 都好闊。今次 UFO 做港女啦，你自己係咪都幾刻意去盡量去擴闊自己嗰個範圍㗎？演員就一定係貪心，即係你問我係好貪心，我好想演好多同我唔一樣，或者係唔係淨係礙於身體表達到一啲外在嘅嘢嘅，即係我係好貪心地好想試好多唔同嘅角色㗎。你覺得係不斷去試唔同形式、唔同類型嘅嘢啊，定還是係喺某個範圍轉心去，令到自己嘅進步會更加大啊？呢個問題咧，好耐之前我哋幾個演員自己坐低都有喺度傾呢啲問題。我就係偏向向外狂試唔同嘅，因為其實每一次我哋接到一個劇本一個角色嘅時候咧，我哋就已經係將嗰段時期可能幾個月或者半年一年嘅精神，就係喺嗰一個類型度不斷喺度鑽研或者揾身邊嘅人去學習咁樣。咁我好似儲緊唔同嘅嘢，但係其實somehow有啲位咧係相通嘅，即係唔一定我冇打就做唔到感情戲，唔會嘅，即係好似紅姐咁樣。魏英雄咁樣，佢完全係一個影后級示範俾我哋睇點樣喺兩邊遊走。
咁呢個就係無論任何性別、任何年紀嘅演員，我覺得如果中意演戲嘅人，一定係我想試，我想做，即係好似頭先一開始我哋訪問前講話，哪怕我做得唔好，但係我想行咗我第一步先。如果唔係，我唔知自己做唔做得到。你自己覺得越摸係越清晰㗎嘛？有陣時係，有陣時會迷茫咯。迷茫乜嘢啊？迷茫嘅係我唔會特別去諗做得好唔好，因為已經冇一個足夠，而係我永遠都覺得爭緊啲嘢。我每一次都會諗，好似呢個 take 唔夠好，係咪可以做多啲啊？每一次都會去諗。我好記得嗰陣時好深刻嘅係我同家棟拍緊《惡行之外》，咁我嗰陣時係飾演一個智商有問題嘅小朋友。咁我記得拍完一場戲之後，我自己係坐喺 mon 壇覺得，咦唔係喎，頭先唔應該係咁演喎。咁我就請教家棟，我就問佢：你覺得頭先咁樣係咪爭緊啲乜嘢？你覺得我應該點樣去做咧？咁佢就係好鬆容攞住個杯話：唔係㗎，你各花入各眼。即係佢就會同我講咗呢句説話，佢就同我講話，無論你做任何一個演出，定係你覺得自己係200分、300分都好啦，真係各花入各眼咯。但係你當下你一定要係搏盡咗先咯，因為如果唔係後悔嗰個係你自己。即係呢個我係俾就好似打排球防守咁樣，如果我唔瞓到去盡，我揩到個波邊 touch out 唔緊要，至少我 touch out，我唔係由得佢 out 而我唔夠。即係呢個我覺得。係打波俾到我人生或者喺工作上我都會有呢個感受。講翻夜王個感覺好深嘅，即係好多個女仔咁好得意喎，即係各有各嘅風格，各有嘅演出，係零零舍舍突然之間係葵芳爆出嚟嘅喎。係。你覺得命運同努力呢樣嘢係點㗎？一命二運三風水，但係呢3樣嘢都要有200% 嘅努力去 back up 嘅。即係我覺得呢個我係好信緣分，好信個天安排。但係首先個天安排俾你嘅時候，你個力要夠接得住咯。即係你個波打落嚟，我唔夠握得緊，我散咗就係散咗。我一定要基本功做得好，我個馬扎得好，我先接到㗎嘛。我記得嗰陣時我哋叫佢阿葵咁樣啦。阿葵咧，佢係一個好 focus 啦，因為佢本身係舞台劇出嚟，反而有陣時有一啲肢體上嘅嘢，佢會同我哋去玩去研究。即係喺呢一方面，我哋 off cam 我哋係成班女仔成日黐埋一嚿啦。咁喺呢度我係覺得互相睇到嘅係，哇！呢個女仔咧係我哋嘅開心果，因為無論我哋 off cam 定係真係 roll 緊嘅時候咧，我哋都會喺度取笑佢嘅口音啊、個妝啊，一齊喺度玩。而佢 off cam 之後都係樂此不疲，繼續同我哋喺度玩緊呢啲嘢。即係我有時就係覺得機會就係留俾有機會嘅人啦，呢個係真嘅。咁但係你都要接得住噶嘛。咁所以係大家都會覺得，今次係你接好，我努力啲，下次我接，而我要接得到咯。而我哋驚嘅就係，你下次突然間踢過嚟，我接唔到咁點算？所以我覺得佢係好優秀。由電視 ViuTV 嗰邊咧，去咗電影公司阿古生嗰邊，係成個節奏選擇演出機會有咩唔同咗啊？以前喺 Viu 嗰陣時，因為一開始佢哋開台，咁就有好多唔同類型嘅節目。咁就乜嘢都要試咯。咁但係我覺得係一個好好嘅經驗同磨練，就係我會知道自己嘅弱項同相對比較處理到係乜嘢。因為我試過做主持啦，有個綜藝節目啦，我好深刻咧。PA 哥哥俾咗我睇有個 cap 圖，就係有一班觀眾喺度數 Rancy 今集講咗幾多句嘢。因為佢話我飄過，我係大夫咁樣就飄走咗。咁跟住我睇翻，咦係喎，原來我係好唔擅長去主持一樣嘢啊！即係我唔擅長坐喺度訪問翻一個人，我係會腦交戰咁樣。咁但係呢樣嘢原來就係我會知道我試咗咯，我唔得啊！即係呢樣嘢係我學得有啲泄氣，因為我覺得真係好難啊！你又要長期好提神，好理智分析到佢先可以訪問人。咁但係調翻轉拍劇嘅時候咧，我第一套嗰陣時拍神婆做鬼頭，我好中意嘅，因為好多謝嗰陣時嘅監製同導演咧，佢係真係俾我咁舐啡，一個神婆出到嚟係舐啡啡啊、麻麻甩甩咁樣去做呢樣嘢俾我哋去試，咁我自己係玩得好開心。即係俾到一樣嘢，你知道自己原來係得嗰樣，
咁清楚翻都好好啊，係啊，咪都係噶，即係起碼我唔會撞板咯，即係唔好咁容易出醜咯。咁你入咗電影公司咧，成個節奏有咩唔同？成個節奏相對好唔同，因為個競爭大咗好多咯。我哋公司有好多唔同嘅部門、唔同嘅 team，有好多唔同嘅演員，同埋其他嘅電影公司有好多唔同嘅電影演員。咁瘋狂地試鏡，我覺得係我諗問10個11個我哋身邊嘅全部成長嘅都係咁樣，但係要面對嘅就係你衰咗咯，你試鏡就係衰咗。可能我哋試鏡100次、150次，可能得嘅係得5、6次。咁點樣去承受呢？唯有就係知道自己唔夠人好。即係我覺得呢樣嘢要知咯。係啊，即係我要，好啦，再嚟過啦咁樣，即係有一個咁樣嘅感受。我哋而家喺東頭山嘅現場，警方派出超過60個警員，搜索近24個鐘頭，仍然未揾到失蹤細路鄧志豪嘅下落。邊個豪仔啊？俾外星人捉咗嗰個豪仔？我俾個外星人捉咗，原來。做兄弟嘅，你結婚，我一定到。記得做白金啊！今次 UFO 離奇命案入邊咧，你做一個拍片港女啦，同你之前又係好唔同嘅，即係咪同你自己真人真係兩個人嚟㗎？我覺得首先連佢嘅外表嗰個花鏈花碌嘅所有嘢都係兩樣嘢。咁而我覺得本身咧冇諗住係呢個髮型啊嗰個顏色，咁我哋就話不如豁出去啦，不如直情漂咗佢啦。我哋直情係玩到最極致最拼嗰種，好冇？兩位導演又好好啊，你肯漂啊，梗係好啦。我話好啊，漂完好似好靚咁樣，好有自信心咁樣。咁跟住拍片做KOL 嗰種，即佢係自拍形式多㗎嘛，係都幾唔同㗎。因為係幾難嘅，我好耐之前人生唯一一次開一個 IG live 係同阿 Lila 唐玲，我哋本身係認識嘅，咁講咩咧？唔知啊，傾偈咯。咁我哋就成個 live 就純粹喺度傾偈，我就覺得哇好犀利，因為起碼係兩個人咯。如果你要我一個人而家望住有一支咪，跟住我真係唔知我可以講乜嘢。但入邊你係群住一大班男人去做戲嘅，你慣唔慣㗎呢樣嘢？其實我都慣嘅 OK 嘅，因為反而仲爽快啊！大家一就一，二就二，行就行，即係有乜嘢係唔需要太就住，即係你又唔使就住我，又唔使就住你，大家係 work 好嗰件事。我比較中意好爽快、直接了當嗰種。睇啲訪問有講過啦，即係話人哋你係學院派演藝畢業嗰啲，其實你覺得你即係面對過係演藝或者唔係演藝，有讀過或者即係天才同富仔出身嗰樣嘢咧，你自己覺得有咩分別㗎？我覺得有分別嘅，處理劇本上邊啦，小龍贊文同 Ronald 係真係幫咗我好多，因為有陣時佢哋原來讀書嗰5年就係要研究劇本背後好多一層層嘅嘢，咁可能我哋平時演員收到嘅，我哋會研究個角色啊，有唔同嘅角度，但係佢哋係連個文本都會好熟悉、好了解，咁所以佢哋分析劇本嘅能力咧，我自己自問咧係真係同佢哋爭太遠，所以喺現場嘅時候有一啲位或者我哋會成日即興啦，即興喺度亂玩咁樣嘅時候咧，佢哋相對上係會好肯去承接我，好肯去喂好啊，我哋咁樣一去點樣玩，同埋我認識嘅所有學員，譬如朱康、阿謙啊、阿聰啊、白小姐，佢哋全部都好 humble。喺演戲上交談上，我好中意同阿康傾偈，係譬如有陣時我演戲上遇到啲咩，我會約佢可能傾少少偈咁樣，或者阿聰都係，佢哋係好謙虛，但係佢哋亦都好肯分享。佢哋從來唔係我教你，佢哋冇呢個字啊。佢喂一齊 jam 下，一齊玩，一齊 share， 所以我係好中意同佢哋傾偈。咁後尾同你自己學過戲咧，你跟過秋生、殷明培、智叔都係，咁又咁樣學法，你覺得有咩唔同？同埋係每次得到有咩唔同嘅嘢？第一個老師就係智叔啦。我覺得嗰陣時係一個雞精班，因為智叔嗰陣時係教識咗我哋好多好多係精華演戲嘅精華。咁我好記得有一次我上堂，我都舉手，嗰陣時係小班教學，得3個學生。咁我就呢度我唔係好明，佢就唔緊要，你袋住先，將來有機會你遇到某一啲演戲嘅機會，或者你人生去到某個階段，你攞翻出嚟，可能
有機會令到成件事容易啲喎咁樣。咁呢句説話我就一路都記住，因為嗰陣時智叔同我哋練好多唔同技術上嘅嘢啦。其中一個我好深刻，我哋每一堂一定有一個環節咧，就係我哋3個學生每一堂都要分享一段新聞，乜都得，娛樂新聞又得，國際時事、生態，任何嘢都得。我開頭唔明點解，咁啊去到中間有幾堂嘅時候咧，我記得有一次我讀一個新聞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我一路讀就一路喊，因為原來我somehow被嗰個新聞咧，我係有感動到，係一個相對上比較感人嘅新聞啦咁樣。咁佢就話你要記住呢個感覺咯，因為演員除咗劇本之外，你除咗係開工收到嗰個文本之外，你要感受下呢個世界俾你嘅嘢，或者你本身經歷嘅嘢，你唔可以個腦淨係諗住當下我要講呢句説話，而係如果我經歷完呢一啲嘢，或者我見到個世界發生緊呢啲事嘅時候，我會點講咧？嗰下我就真係覺得係哇，好濃縮喎成件事，將佢袋住先。咁然後喺某年某日，可能我攞翻出嚟，原來真係喎，原來如果我係個視野廣闊啲嘅時候，我去理解嗰個角色，原來都會爭好遠。咁嗰陣時就係真係好感恩，就係我人生真係我覺得係我係好有貴人嘅運同埋運氣，就係我遇到第一個老師，我遇到智叔。之後喺黃 Sir 同 Olivia 嘅堂課當中咧，就直接係將你嘅自尊粉碎。我記得咧係我哋連續10日上堂啦，咁我哋每一個學生咧都要行出個台度做一段戲啊。我行咗3日行一出嚟，行第一步，翻入去未得，翻入去。我跟住話我唔知自己衰咩，我嗰下好唔忿氣，我唔知自己衰咩。我連行出嚟我都未講，我就要翻入去啦。原來後尾我記得有一個 break， 我就喊住揾我呢，我好迷茫啊！我連講都未講，跟住慢慢先知，原來我成個人係唔 ready 咯。即係可能我都未嘗試去諗我要點樣演，我淨係諗住衝出嚟先，我淨係諗住行出嚟先，我連行都未行得好，即係可能仲係本撇撇咁樣。咁好啦，去到嗰日之後，有種放飛自我嘅感覺咧，就係好啊，嚟啊，最多咪俾你鬧，死就死啦咁樣。咁有一個咁樣嘅心路歷程。咁而Olivia 都係幫咗一個。即係跨過咗嗰個心理關口咯，咁所以往後就可以行出嚟啦。你有冇邊幾下即係講演戲，你真係發覺自己有開竅嘅感覺㗎？有㗎，係君豪哥俾我嘅呢個感覺。嗰陣時拍毒舌嘅時候，我咪話有一段好長嘅法庭戲啦。我記得我由圍讀然後彩排到一開始試埋機位嘅時候，我都唔係好有信心去做。跟住然後，我記得我就都係有問豪哥，你覺得應該點樣演啊？或者嗰把聲應該要點？咁佢就話你唔好每一次咧完咗一個 take，啲演員唔好中意問有咩做得唔好嘅，你唔好再問。你一問咧，你只會轉咗落嗰個唔好度。你諗下自己頭先有咩做得幾好，你將佢發大佢啦。你將嗰個幾好發大佢，你自然就會唔記得啲唔好嘅嘢。從來冇人同我講過呢樣嘢，即係。由細到大接觸嘅就係改正，老師交叉改正。我有冇諗過自己答啱嘅地方㗎喎？冇諗過㗎喎，冇諗過人哋剔嗰行，你會 miss 咗，覺得理所當然㗎嘛。但係原來豪哥就話唔好咯，因為你入咗獄之後，你就真係轉咗落牛角尖。咁然後好記得佢係做，因為係佢做陳詞先嘅時候，佢停頓啊。佢有幾個位我望住佢，佢講完某一啲説話，佢停頓，佢 take time，用咗自己嘅節奏去做。咁然後到我嘅時候，我心思思就覺得試下咯。咁我好記得嗰場咧，我有一場係放筆嘅動作咧，係一路都冇，因為我唔敢停啊，因為我好驚自己會甩後邊啲台詞。但我見到豪哥咁樣做完之後，好，我試下，我講完，我放低咗支筆，俾自己唞一啖氣，儲一次再嚟過。原來真係好啲㗎喎，因為我冇再咁心急啊。反而係我個腦清晰咗，原來我係可以唞一陣，即係好多時候都係扯住佢，但係原來係可以唞一陣咯。咁所以嗰下我後尾都有同豪哥講，即係呢個成個體驗對我嚟講係真係終生受用咯。係。我睇 UFO 離奇命案咧，好得意就係好多嘢我唔 expect 估唔到係咁樣。
呃上呃啦。同埋我理解呢個片係好似而家幾啱咁樣拍，比較低成本。你自己同唔同意呢樣嘢係可能而家幾恰當嘅拍攝一個形式同埋規模啊？係，我絕對認同，因為喺呢個我哋嗰陣時上一年年尾電影節有啲試影嘅場次，咁又有好多行內嘅朋友有睇啊，又係我剛剛有同小龍講起呢件事，就係好多行內人睇完呢一個試影會，好想我哋嘅電影成功，因為如果呢一個 project 成功咗，就可以話俾大人聽，話俾一啲領導嘅人聽，原來我哋用呢一個製作，用新嘅演員，用新嘅導演，得到嘅效果都好好。唔一定將 poster 要最大個頭係最犀利嘅咁樣，即係可能我覺得 balance 咗有當然要有啲大型嘅商業片啦，但係同時原來我哋用呢個錢呢一個時間，我哋都可以得到少許嘅成功嘅話，咁其實somehow係好似哇，我哋好鋸啦，飲咗個可樂咁樣，即係會有呢個咁嘅感覺。恕我問啦，如果比較低成本啲，可能你哋嘅酬勞樣嘢都係要減嘅喎，即係你哋冇共識係大家願意共度時間，用呢個方法、呢個成本去製作多啲電影嘅。會㗎，絕對係，因為譬如頭先講就係有戲拍已經好難，而家即係有一個電影嘅劇本遞到去你面前個屬於你嘅，其實呢個機會係好難，可能你幾年咁啱先撞到一次，係等於大家都係覺得哇，我今次收到，咁梗係做啦，仲要個劇本我哋人腳大家知道係大家做嘅時候，好想一齊呢件事都成功。我覺得今次 UFO 個團隊有一個即係我自己覺得比較感動嘅地方係全部人都好團結，即係大家好想件事 work， 真係好想好威威豬咁樣將屋企個寶藏打開俾你哋全部人過嚟睇咁樣，即係大家都會有呢個感覺咯。入邊好多整蠱啊，入邊好多假嘢。你知真人都唔 OK 㗎，俾人整蠱大整蠱嗰啲。大隻咁要睇下有幾大咯，即係如果你唔好整到我損手爛腳，應該都 OK。你有冇俾啲離奇事件嚇到過㗎？即係真實生活嘅入邊。有，你拍呢個電影嘅時候都有嘅。就係有一次我整親隻腳，咁啊點試完就係嗰陣時，我哋全部都係大夜班嚟嘅，因為要天黑拍。咁啊臨收工前清晨嗰啲，即係未天光嘅，即係最後一絲嘅黑暗咁樣嘅感覺㗎啦。咁然後嗰啲時間係最濕㗎，即係嗰啲露水，我哋仲要喺個森林山頭度拍。咁嗰一場就純粹講，可能個距離係由我呢張台去到個門口好短嘅啫。咁啊講我跑過去。咁我隔離咧就有一棟真係咁近嘅牆，係草嚟嘅，全部都係草嚟嘅。我記得我行過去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好下意識地望咗去個草場一眼，而我係唔舒服嘅。咁我心裏邊純粹就係，因為我本身唔係好接觸到任何靈異嘅嘢嘅。咁但係當下我唔知點解就係毛管戙，跟住唔舒服。咁我心裏邊就唔好意思，好快嘅一個 shot 嘅啫。咁當我好啦 roll 機，我只係需要呢度向前跑嘅時候咧，我就突然間啪，我跌咗落地。咁第一次就係擦損嘅時候，好輕騎嘅啫。咁我就諗住好跣啦，因為露水開始出現啦。咁然後我翻去再嚟多次，然後我個心裏邊都係念一句唔好意思，真係最後一個好快啦。我又係跑到同一個位，啪，原來嗰度下邊仲有一級，但係原來啲葉冚住晒。咁我聽到，咁我就已經唔喐啦，已經喐唔到啦。跟住我啲韌帶撕裂咗，因為以前打波都有斷過同一隻腳。咁我當下就覺得，哎呀，你咁貪玩嘅，都話最後一個 shot 咯，即係我唔知啦，可能純粹打晒招呼都冇用喎。可能我論盡啦，可能真係我純粹論盡啦，但係就會有呢一啲事情咯，係咯。頭先講過啦，入行10年啦，你有冇諗過下一個10年你會諗住自己下一個10年係點樣嘅模樣？42歲，我會都係祝福自己及時行樂咯。及時行樂同不勞而獲咯，即係我會覺得我依然要演戲，依然要去做嘢。咁但係即係我有時覺得我都中意打機嘅，有陣時咁樣嗰啲，如果你輸咗，你會有 review 啲 live 噶嘛。
咁你人生係冇㗎，冇咗就冇咗㗎啦。我真係要及時，我唔知我尤其是疫情嘅時候，嗰陣時係個情緒波動大啲，係我可能身邊唔同嘅朋友或者佢哋嘅屋企人真係因為 Covid 嘅問題離開咗嘅時候，你就會覺得太脆弱啦。我唔知我聽日出街會唔會遇到啲咩意外，或者突然間會唔會有新嘅病菌，我真係唔知。咁但係我唔想係啦，我唔想冇做一啲嘢而後悔咯。咁我都係要會及時行樂型咯。我亦都希望自己可以保持到呢個心態。被譽為個最佳女朋友咧，係人哋講噶嘛，係嘛？一定係啦。咁你自己認同㗎？我自己有陣時都認同㗎，嗌交嗰陣時就會認同㗎。可能有啲人會覺得我好吟沉，我唔係好中意嗌交，我係一個會盡量避免衝突嘅人，我係應付唔到衝突嘅，我只可以講，慢慢講，唔啱講到啱，但係我係一定要解決咯，我唔可以擺喺度，我就唔中意去硬碰硬咯，好攰。最佳女朋友啦，會唔會其實都係一廂情願？因為你樣靚，會身材好咁樣，呢個比較表面嘅嘢咧，你自己以前或者有冇諗過係覺得係可能更加係一個揾真愛情嘅障礙嚟㗎？應該又冇諗，因為我係直覺型嚟㗎，即係我係超級跟隨我嘅感覺行先嘅。可能哪怕佢哋真係咁樣，但係我就落咗答咯。即係我有冇去真係去審視佢中意我乜嘢？最緊要係我中意佢咁樣咯。咁但係最佳女朋友嗰個學係一定係假㗎啦。喂，靚嘅大把人靚過我，即係身材好，喂我都想要長腿大佬。即係咁每一個人都係有自己嘅結構㗎嘛。咁我覺得又冇係咁，同埋呢啲稱號好多時都係傳媒攞嚟炒作嘅封號咁樣咯。但係你好似好刻意去推卻一啲人哋俾你嘅稱號啊，例如性感或者文青，你好似好唔中意，即係反而係人哋好似都幾想公認呢樣嘢，你就比較係落閘抗拒。都係㗎，因為可能深刻就係框架咗咯。即係我自己又唔係特別好，其實最好笑就係因為我最好嗰班朋友全部都唔係呢一行，全部都係由細同我玩到大。佢哋每一次見到呢啲所謂嘅封號都係笑㗎。你啊，你文青，即係你明唔明嗰個？我就覺得我明明唔係啊，但係可能人哋會塑造到，或者某一啲嘢就歸納，大家會歸納，因為係一個潮流嚟㗎嘛。咁我就歸納咗你去呢度，歸納咗你去呢度。而我身邊最熟悉嘅 even 屋企人 even 另一半都會，你唔係咯，你好 fit，你唔係咯。呢啲咧，呢啲屋企人就會見到啦，或者我哥哥由細玩到大就會。你係女神，我個妹喎，即係你大家好熟就會知道呢啲全部都係娛樂圈嘅假象。嗰陣時講過，伴侶應該係一齊識得中意睇周星馳嘅。咁啱，我之前訪問李慧敏，佢都係咁㗎。呢個係佢結婚嘅選偶條件嚟嘅。咁耐之後，你覺得大家共同識睇周星馳係咪等於好多嘢啊？我覺得係一個 bonus，因為始終相處無論係伴侶定係朋友都好，大家有共同嘅喜好固然係好啦。但係我有時候覺得100%一樣咧，可能亦都係一個壞處嚟嘅。咁反而係可能我有某一啲喜好，佢想嘗試參與，或者係我個朋友啱啱學識咗個新嘅技能，我又想嘗試參與，咁啊變咗大家可以向外擴，咁去學多好多嘢咁樣咯。咁但係咁當然啦，如果遇到一個一齊又中意睇星爺嘅戲嘅人，咁就會好似突然間，好似緣分又將我哋拉埋一齊啦咁樣咯。睇訪問啦，即係你中意浪漫嘅。哦，係嘅。keep 住即係手寫嘢，互相對方嘅，都長時間 keep 住呢個浪漫容唔容易啊？我又冇諗容唔容易，係有咪開心咯。譬如你每日起身或者臨瞓前，都會有人幫你擠牙膏。即係如果我將來我選擇咗同我共度永生嘅另一半，將呢一個習慣係 keep 咗咁耐，呢件事係好小事，但係其實你會變咗係一個習慣咯。唔知點咁開一支就支一支，其實係一件好浪漫嘅事。而家感覺呢 TVB 同另一個世界呢，好似有好兩派好唔同嘅演技。因為我知道你哋會傾演技，你點區分啊？即係你會睇到噶嘛？例如啱啱睇完 ViuTV 呢啲戲，個感覺啊，嗰班人特別做得又有啲唔同。TVB 零零舍舍大台有啲唔同嘅喎，究竟係點出嚟？好似個世界彷彿係兩個派別
甚至係兩個世界嘅唔同演法嚟嘅喎。喂，呢個好似我哋啱啱頭先早少少嘅話題就係、其實譬如我哋睇台灣，我睇 Netflix，可能一班拍戲嘅人喺度拍劇集都係好成功。譬如我好中意謝盈萱，咁佢拍劇好厲害，演戲亦都好厲害。佢哋係互相遊走，因為佢哋就係攞個劇本演好自己戲。我覺得啱啱講嗰個現象係因為喺香港，因為以前我哋根深蒂固開電視送飯呢樣嘢，我哋睇咗好耐，就係睇大台，但係其實入邊就係一班演員，就係攞住個劇本去演戲咯。咁其實我哋而家睇翻好多電影人，譬如古天樂先生、梁朝偉先生、周星馳先生，全部都係喺 TVB 出嚟，全部都係電視出嚟。但係其實擺翻喺當其時，大家唔會特別去區分，係可能而家我都覺得係深信，因為有社交媒體，因為大家留底好多可以翻睇嘅片段，或者好多 comment 唔同形形色色嘅記錄，令到大家開始將佢分門類別。但係以前反而係冇㗎，即係以前就覺得佢啱啱喺嗰度訓練班出嚟喎，佢演嘅戲好好睇喎，佢喺嗰度做咗好多好勁嘅電視劇喎，然後出到嚟電影都係咁好睇。我覺得係嗰個時代嘅變遷，大家慢慢好唔知應該好主動去區分呢樣嘢咯。但係有冇環境或者公司，甚至乎公司嘅唔同，已經令到成個氛圍係會令到你哋都會演出咗唔同嘅感覺或者氣場出嚟㗎？我估都可能有，佢哋電視台通常會有處境劇，咁處境劇得個半個鐘，我點樣 draw 到你 attention 唔好轉台都係一件事。我一個戲院，我買咗飛入去睇2個鐘，我坐定定，如果我走我就蝕底㗎啦嘛。咁我覺得電視亦都有佢自己譬如拍處境劇，有佢自己一個套路。我點樣可以喺廣告時段前幾秒嗰個劇情留得住你唔好轉台呢？都覺得都有佢哋自己嘅 pattern 咯。但你話點樣演嗰個戲，我唔能夠去講話係咪有唔同，因為我都深信大家只係好用自己嘅角度去演好嗰一場戲咯。都係想做好嗰件事。例如你可能你做開 ViuTV 嘅，有機會要做大台嘅，你覺得你會唔會適應到？我唔知，因為我冇試過，但係我想試嘅。你想試嘅？我想試，因為我細個係我好想試古裝劇或者民初劇，即係我想試下，如果用嗰個年代嘅眼光去，或者嗰個角色去演戲係點樣嘅咧？即係以前細個成日睇金枝玉葉啊，即係睇咗好多宮心計，即係好多唔同類型。我記得細個嗰陣時仲有睇《九五至尊》，好深刻嘅就係佢點樣由嗰個年代去到呢個年代橫跨咁樣咧。即係我就會心思思好想試下着古裝，好想試下行入去感受下身邊咧而家就係咁樣講嘢啦嘅情況下點樣演咧，即係我自己會好想試咯。咁你而家日常為咗演戲咧？你有冇咩練習你會做㗎？即係未必關直接去講演戲事，但係個生活上有樣嘢，你會唔會特別有啲習慣，俾自己鍛鍊，可能睇書或者任何嘢？我好中意睇唔同國家嘅戲同埋電視劇，因為我之前我記得我第一次接觸印度嘅電影就係智叔叫我哋睇《來自星星的 PK》。咁我記得嗰陣時喺戲院睇咗2次，因為第一次我睇唔明啊。因為好深，佢入邊講緊一啲關於神啊宗教嘅嘢，好深奧。咁自此我就中意咗睇。近期有一套我好中意嘅係《失事風雲》，誰偷走了垃圾桶？呢個係我好中意㗎。我覺得係無論係演員定係劇本，我直情咧睇完要褪翻前啲去翻咯。原來嗰度已經有線索啦。我就覺得唔同國家或者佢哋嗰個風格啦，都係好值得去參考咯。近期我自己睇咗2套都係日本，我好中意嘅就係 Tokyo Taxi 啦、木村啦，然後就係日租家庭，咁就係泰山做㗎嘛。咁我就覺得呢2樣嘢係慢啲嘅，但係個回甘好強，嗰個留得到嗰個餘韻係非常之強，好神奇啊！每個地方佢哋拍出嚟嘅嘢，嗰個節奏同口味、甜酸苦辣都係好唔一樣，咁我就會好想留意咯，好想袋住先咯。你自己慢唔慢得㗎？你覺得？絕對慢得，絕對慢得。有陣時演戲咧，我會心急喎。反而係有陣時會心急，因為好驚做得唔好，或者好驚做得唔夠。咁但係當你真係收工慢落嚟嘅時候咧，就知瀨嘢啦。頭先好似急得滯，即係就反而會有呢啲情況咯。你而家有冇
覺得香港觀眾係點樣㗎？即係佢哋係你要點去迎合佢哋，或者係所謂做啲佢哋中意睇嘅嘢俾佢哋？冇，我覺得係好難嘅，真係各花入各眼，好難去迎合一啲口味。反而係我覺得最難嘅反而係一個團隊導演演員係咪真係呈現到佢哋想呈現嘅故事？呢個仲難過去諗佢哋鍾唔鍾意，因為你首先就係有太多考量，或者太多投資方嘅決定又好，一啲意見又好啦，來自四方八面，要呈現一個絕對符合演員或者導演或者創作團隊嗰個最基本最真實嗰個意思，已經好難，好難再去，尤其是我哋作為演員更加被動，好難再去諗點樣令到你哋鍾意呢？其實呢個係好難去諗。你自己以前係做編輯寫嘢咧，頭先講文字嗰樣嘢啊，你有冇自己想試下去落手去做個故事出嚟嘅？個腦係一路都有，嘅但係就個腦係有咗兩個故事，因為頭先我哋講起智叔有一個功課係一個新聞啊嘛。因為其實嗰次咧好記得佢就係同你講話，呢個新聞可以拍出嚟喎，因為你感受好深，而呢一個結構係對你嚟講，你一世會記得呢個新聞㗎。你有機會而你又有興趣嘅，咪拍出嚟咯。咁呢個新聞咧，其實我一路都即係喺個腦海入邊，真正去落筆，我未領悟到嗰樣嘢。我諗我仲要多少少時間先可以真係寫得出一個我腦裏邊呈現到嘅嘢出嚟，將佢變成文字咯。各位叔叔嘅觀眾，睇完記得 comment、like、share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 channel，多謝大家支持。